做發揮一下。嗱，我哋上面咧其實就有一啲好典型嘅。點解有金色嘅？哦，係啊，已經倒咗出嚟俾你㗎，係啦，金色嘅墨水同埋黑色嘅墨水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已經準備咗一啲嘅比較正統嘅字啦。咁但係咧其實畫咩都得嘅，可以畫畫又得，寫英文都得㗎。英語也可以㗎，因為咧新年祝福其實都係你信就有。係咯，其實你就咁寫你個名喺度嘅都話。有乜分別啊？呢兩個？個分別就係長啲啦，一個係長方形，一個係正方形啦。如果要寫呢個嘅話，要寫啲咩上去？呢個咧通常我哋會寫個福字上去嘅，係啦，我們通常會寫一個虎。老虎。係，但係呢度咧就好似冇個福字俾佢睇喎。哇！但係你識得睇嘅喎。係。哇！我哋呢個係。啊！好喎，手踭啊！玲玲，玲玲可唔可以教一教佢平時點樣寫毛筆字？佢識唔識揸毛筆啊？係啊，佢未識揸毛筆喎，而家學一次。係啦。係。哦，係啦，少少就得㗎啦。咩？唔好。哦，喂，等陣先。我想問，唔好意思啊。有 fans 想我問一問啊。係，唔好意思。我想問下，呢個係咩字？開心。我哋睇幾頁兩個字下邊。大家有冇見到開心？我哋會思想單純嘅。記住哦，這個字是什麼？開心。開心。好。我寫嘅係泰文，佢話佢寫咗興興，廣東話中文字即係興興，加和萬事興嘅興。大家夾人喺人咁樣嚟。想我寫咩字啊？你可以畫隻馬都得嘅，嚟緊馬年喎。寫個馬字係咁難，我叫佢畫隻馬啫喎，諗住。畫隻馬咪仲難。想佢寫咩字呀？想他寫什麼？福啊，好難喎！你叫個泰國人整福字？開心。佢識寫嘅，佢寫過，你考佢記憶喎。你介唔介意我將個開心放地下先？係啊，因為我要等佢乾啊。定係工作人員幫一幫手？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係啊，好開心啊呢個。係。等等，呢個福字之外，仲有另一個。呢個係，呢個係興興，係興興。工作人員你好忙啊。係啊，你做下興興，同埋有個福。我寫嘅係。Wish you all the best。有錢。其實可以畫畫都得嘅喎。畫都ได้。你可以畫隻馬啦，我哋馬年啊。วาดเป็นม้าก็ได้ครับวาดปีนี้เป็นปี 你哋要唔要試下一齊畫下隻馬？你諗下點樣畫個馬咧？係啊，你畫咩我哋都話佢係馬咯，接住落嚟呢一張。係，可以嘅。我哋都好期待啊！其實我哋可唔可以今日咧透過呢個嘅揮春咧，產生咗呢個嘅拎安字體？開心咯，咪就係。而家呢個，哇！嗰隻係老太先。我以為係拿佢畫馬咧。
係 Q 嘅 Q 嘅，係咪開始見到？係咪你見到啦？眼科嚟㗎呢隻係。係馬年行大運，馬年走大運。好，呢個 OK 嘅 OK 嘅，好靚，係靚水馬，水馬 OK。好嗱，除咗呢個，我俾入去玩個例如交隻馬，仲想我玩啲乜嘢啊？交隻馬俾你。開心，英文都得嘅喎，要唔要試下寫英文揮春啊？開心。English also OK。開心。哎，要話佢嘅寵物 Woody。麥提莎。麥提莎你真係冇用嘅。係咯，佢答嗌。我係要畫個吉。畫個吉。都係一個圈咁咪得。都係得一個圓圈。唔係嘅，有兩個嘅，但係吉同車厘子可能。喂，但係有啲似你嗰隻卡通仔喎，而家開始畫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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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啲似阿嘉華啊。哦，而家唔似啦，而家唔似嘉華。哇，好靚喎！但係呢個墨寶嚟㗎可以做。我想黐喺屋企啊！有台下嘅朋友佢話可以紋身喎，即係你紋吉喺自己個身度。就是他想要把那個，係，我開心啊！我覺得就是擁有這個節，新年開開心心。咩招財？點樣招財啊？哇！佢哇！好得意啊！覺得個吉嘅毛孔佢好似啲雀斑一樣，靚係啦，好嗱，等我幫你拎走個吉先。仲有冇啊？有，梗有啦，我哋長做長有㗎嘛，係啦。係啊，好似嘛，金元寶長喎，我哋寫埋呢個正方形先啦，咪即係寫多啲啫嘛。最後一張正方形。最後一張正方形。咦，好啦，我哋又睇下啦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輕輕啊。哦，呢個有錢有錢有錢係啊！你拎完就有錢。好，睇下呢邊先。Happy。哇！好，哇！等陣先，咁樣就有版權㗎喎。好。拎住佢俾阿攝影師影相，咁你全部人之後，咪俾阿攝影師同粉絲影啦。你影完其實大家出翻去街，全部人都有啫嘛。啱啱 P 玲話好可愛，而且畫得好似。我哋俾佢望一望先，你拎住，然後你拎住俾佢睇下。哇！你行開先啦，你哋影，係啦，你哋影到未？哇！用來做表情包啊！今年發大財 ，OK。係啦，我想哇，玲玲呢個又要訪問下你先係。我想問下呢一個係小生，呢個係小生係。好啊，咁唔怪之啦，我明點解琴日Day One嗰個粉絲嗰個邊報紙個小生係明啦，似嘅，應該係啊，應該差唔多樣嘅，係啦。所以你哋揾到嗰張小生。係啦，應該係。咁小生上面會有啲咩咧？上面寫啲咩？小生上面寫小白，即係寫中文字小白。好啊，可以㗎。嗱，我哋而家暫時有呢個嘅卡通部啦，同埋有呢個泰文部嘅兩位係啦，揮春同事。人見，但係其實以前讀書係真係會學埋書法添嘅，有少少。哦，但係你享唔享受寫書法？都 OK。
都係有錢嘅名。哦，有錢。OK， 係，即係我最想就係大家都可以有錢，有錢就可以再見你哋多啲啦。有錢先可以結婚㗎嘛。係啊，就是你們有錢就會見他們更多啊。係咯，啱啊，有錢好重要，係人見人愛。係，你可以拎住俾阿攝影師同俾大家一齊啊！新年接過你嘅福氣，人見人愛。係啦，新年常備礦力領，正係啦，好。哦，轉頭兩個一齊攞住影添啊！好啊好啊，又要人見人愛，又要有錢添啊！好。啱啱加多咗一句就係有男或者女朋友，有伴侶。有伴侶喎。掂啦。OK， 好。呢個影到大家。哇，幾開心。OK， 好，呢個咪開先。其實你咧呢個你唔一定要寫晒咁長嘅，你寫咗句子翻嚟剪。你寫咩都得㗎，你中間寫一個字，佢自己剪上剪下。係啊，咁就冇咁大壓力啦。即係見到個長度都有壓力㗎，係咪啊？就是如果你們收到的話，他們只寫上一個字，你自己剪掉其他部分就行啦。即係其他if are too blank 嘅話，你 cut 佢咯。咩啊？寫咩平安喜樂，平安喜樂。咁呢個可能呢個任務要交俾阿玲玲寫，係啦。就係嗰個安安順順利利啊，睇嚟。好，咁我睇下阿峰呢邊先。阿峰呢邊係打算寫咩咧？係繼續泰文啦、英文啦、畫公仔啊，定其實咧，我哋揮出做乜打橫寫得係？應該泰文啦，唔使泰文。我有人咧，人嘅一齊啲。你係想中文？一啲咩嚟填嘅字？邊個最易寫啊？老實講就都難。一定係正個丫鬟嚟㗎。佢哋而家傾緊啊，究竟寫邊一個？佢想挑戰寫中文啊？哦。有啲識得寫兩個字咯，係嘛？呢個我寫中文我唔 OK 嘅。OK。好啦，已經感受到。點樣讀啊呢個？睇等佢落咗筆先，研究下非常之。你諗住寫晒8個字？但係嗰個字好似佢寫嗰個有啲。ber 5係嘛？ But you are waiting number 5. Yes. OK。佢係福旺，錢多。係啦。哇，好叻喎，勁馬啊！佢真係，佢寫個中文真係大啲咯。追食錢。係啊，即係其實嗰啲鎖匙要點樣開嘅？係啊，你呢個系列唔係有幾條鎖匙？係啊，咁我哋呢一張嘅揮春有冇啲咩特別嘅解鎖方式？就係咪要唔知點樣購買都未必有？啊，呢個係 limited edition。OK， 係得一張嘅啫，定係你會寫多幾張呢一款？全世界第一張。哦，得一張嘅啫。OK。全場最貴墨寶。大家好啦，我本身諗住想創多幾一張呢一款，創唔到嘅。好，嗱，最後啦，我哋呢個開始下一張就係 the last one 啊。最後一張。係最後一張。呢個好重要啊！呢個犀利啊！啲貨都未到我就有啦。令安世一。